都預咗濕㗎啦，今日係咪？玩水玩水，好好靚啊各位，好靚啊！好多蚊啊！你話真係防水都唔掂喎，呢嚿仲喐嘅添。係，好拉呢個嚟。哇！狗啊，西灣山啊！喂，睇住嗰條石線喎，唔好諗去跳喎。又喺呢個泥點嘅位嚇。1、2、3 stop，再過，企好，再過。啊，安全。到啦，100啊！Hello，大家好啊，歡迎有收睇我影片啦。咁啊，今日有呢個客座嘉賓啦，又有明明啦，係都係呢兩個腳噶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喺呢個個樣衰到，我哋今日咧去關燈之旅啊！係啊，今日去泰敦，跟住係西灣山同埋大枕蓋嘅。今日係我哋關燈之日，同上年一樣啊！又係大枕蓋關燈啦。咁啊呢度係嗰個，呢度係邊度？係啦，北潭涌嘅位置。咁我哋會向住嗰邊出發，上咗去泰敦先，跟住再落翻嚟嘅。Yes， 頭先就喺呢度落車，咁然之後呢，喺呢個位置呢，就有小食亭同埋去廁所嘅地方。咁呢度就係嗰個停車場，停車場嘅左手邊呢度就係上泰敦嘅入口啦。咁啊，話說泰敦翻新過，整到好靚嘅。係啦，咁而家就去望下先，有個泰敦嘅牌。係喎，呢度有一個未整好、未拆嘅牌喎。呢度會有一個泰敦嘅指示牌啊！呢度應該呢好靚啊！呢個牌。各位上咗樓梯呢度，喺呢張台嘅側邊，呢度已經砌好咗。哇，未行先撲啊！呢度已經有條路啦。呢度係新整嘅，呢啲路全部都係新整噶啦。佢話要發展一下呢一個泰敦，所以整一條新嘅路出嚟。咁我哋以前未整嘅時候呢，就喺呢一個位置度走入嚟嘅，係啦。你都預咗濕㗎啦，今日係咪？玩水。呢度已經砌好晒啲牌仔喺度啦，我喺呢度上去。哇，好攰啊各位，一路狂上啊！頭先喺下邊低少少嗰度咧，好多蚊啊，咁所以密腳咁上，冇停過。哇，攰到黐肺！上到嚟呢度，完咗嗰堆石級，冇乜蚊啊又，好啲啦。呢個唔得咩？咦，睇嚟好多蜘蛛網啊！仔幫下手先。啊，好熱啊！好熱啊！因為呢度係啊。就到啦！啊，黐線，有病，發神經，好啦。直接報道，小步就到啦，終於到，得，影低佢，行上嚟，影低佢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到咗啦，啊！泰敦啊，新整㗎。係啦。正啊！到我哋正啊！去嗰度。泰敦，靚啊！係啊！到啦！98啦！ 98啦！等一陣先，要攞呢個出嚟啊！ 98
88啦，各位，泰敦好開心啊！ 98，泰敦。就嚟完啦，我啲眼淚已經飆出嚟啦。咁我好行啦，嚟到收翻少少氣先，慢啲先至出場點啦。有啲風，係啦，好靚啊，各位，好靚啊！泰敦都幾靚，好靚啊！我第一次嚟。好啦，咁多位啊，大家好啊！嚟咗呢個泰敦啊，泰敦係319啊，係咪啊？冇睇錯，319高啊，咁矮嘅，真係319咩？佢嗰度寫嘅，係啊，好似係啊。咁啊，呢度咧就新整嘅呢個泰敦自治呢個新整嘅，咁跟住都冇乜特別啊呢度，係啊。我哋嚟緊咧會沿路翻落去，咁呢度好靚啊，各位觀眾。今日夠清啊，係啊，好清啊！呢度泰敦呢個景色係非常之優美，好多人嚟呢一度影相。喺日落啲人值得，好值得嚟嘅呢度，非常之好。咁啊，我哋會沿路落嘅，係啦，因為嗰邊雷打石嗰邊已經行咗啦，咁我哋會沿路落山，向翻同一個方向落翻去頭先起步點。Yes， 我已經差唔多飲晒成碌寶礦力啦。咁而家就會沿路落翻去，就喺呢個泰敦自治呢度，好得意噶，佢係真係咁樣 3D 噶 ，3D 係啊，咁係向住沿路，沿路落翻去。差唔多最底落到好底啦。因為見到呢啲咁嘅木板啊，哇！啲汗又倒水咁出嚟啦，哇！翻到落嚟啦，已經玩到又有數啲河流啊，又係咁樣，哇！多水好多水，翻落去啊！咁勁！好多蚊啊！哇！好多蚊啊！哇！睇下各位黐線，瀑布，慢少少先，盡量唔好入水。咁啊，行翻呢個位置，又翻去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翻嚟呢個小食亭嘅位置，啱買咗碌 Gatorade，又懟咗一半，而家呢個嘢又扁咗。呢個人輕輕鬆到喺度打緊機啦，已經。因為 keep 住打機，我已經飲咗一碌寶礦力，再懟咗半碌 Gatorade，有啲黐線。而家咧準備就去的士站搭的士入去呢個東壩繼續出發啦。你見到忽然間好似〜一嘢就嚟到呢一個嘅東壩，係啦，咁啊，眨一眨眼嚟到就見到呢兩個人喺度整緊搽緊呢個防曬，咁喺度喺東壩，咁我哋而家會入去行呢個麥理浩徑第2段，就去西灣山，係啦，下一站係西灣山。呢度係嗰個壩。呢個係破邊洲，係啦，嗰度已經我喺遠處已經見到嗰個圍欄啦，係啦，咁而家就會向住呢邊去，東壩，好，忽然之間天氣超靚，咁而家喺東壩嗰個位置度行出去。咁就會沿住麥理浩徑第2段上呢個西灣山，我覺得好耐冇嚟呢邊啦，實在太多人，係啦，咁啊，今日平日，再加上本身我諗住今日可能過唔到嚟行山，因為琴日黑雨，但係而家哇藍天白雲，呢個標尖閣觀景台。
嚟極都上唔到去個頂嗰度。呢一個咁嘅觀景台，唉，1/4小時呃人。望下，特別靚，幾多個海蝕洞，好多個海蝕洞。頭先上泰敦用咗好多力，出咗好多汗。而家行呢度都覺得有啲攰，黐筋。去完西灣山，跟住就去麓湖郊遊徑，跟住就上大枕蓋。大枕蓋又係今屆，又係上一屆延長嘅時候去嘅地方，今屆又係，哇！真係好多個海蝕洞，犀利。好，嚟到呢個位置，咁跟住呢，我哋路徑第2段嘅開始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呢兩個打橫嚟嘅人啊，死都要話喺東壩嗰度啊，係麥理浩徑第2段嘅開始。呢兩個離晒譜啊，唱雙簧啊，扯貓尾啊，呢兩個認住佢，認住佢兩個打橫嚟嘅，打橫嚟咪打直走咯。呢度嘅景色非常之優美，係值得嚟嘅，不過係太多人啫。哇！喺度落返嚟之後，有條河啊，太多水，落得太勁雨，咁啊落到嚟，揾個地方過咗嚟呢邊。好啦，各位，呢度係浪茄。好快乾嘅，不過底層點樣過去咯？呢度踩石過咯，唯一睇呢度㗎。唔踩到啊！咁慘嘅。出邊沙灘有冇啊？你話齋防水都唔掂喎，呢嚿仲用喐嘅添。我知，呢嚿石過到嗰嚿木就得啦，唔好跣親啫，最驚。你等我啦。冇事喺度。你一動咪過去啦。冇所謂，所有俾啲手，你俾呢個手我啫。係，好拉你過嚟。哇！跟住咧，有石咯，石過去咯。最後呢嚿要跳噶，你要跳啊！大步啲跳，大步啲。大步啦！你唔好再跳到中間嗰度啊！好似你頭先咁啊，跳落中間啊！濕少少啫係嘛？入咗。唔緊要，早2日先至濕過嚟。不過我冇諗過咁樣間水嘅玩到。啲沙都乾咗，各位。又嚟？呢度好啲啊嘛？呢度喎，呢度 OK 嘅，呢度你唔好跳咧，佢唔係好深嗰邊。喺我呢度，我到至高嗰個得㗎啦。喺呢度。好，企落嚟啊！企落嚟我呢度腳啊。係。好實啊！呢度。係啦，跟住嗱呢度咪唔會啦，我呢度位咪唔得咯。係啱啱最頭嗰個位。我等埋你噶嘛，唔好話成日唔等你先得噶。我哋腳長啊嘛，唔同嘅。嚟到呢度啦。定係再上嗰個啊？呢個啊，呢個。好。呢個啦。即係有呢度攞破位真啲。你哋都冇停。中咗上去。再上呢個頂就係4連峰嗰度啊嘛。喺呢度放飯啊，都好晏啦，2:06啊，喺度食個飯先，跟住就再繼續上去。好啦，休息咗好耐啦，而家又繼續去，去咗個西灣山先。好熱啊！好焗啊！就到西灣山個亭。
到啦，到啦！哇哇哇哇！地啊！前面有個好似冇咗個標嘅，但係有個牌嘅。阿標有啊標，到啦各位，西灣山啦，西灣山個牌到啦各位，929啊！喂，929啊！西灣山啊！今年新增嘅，打佢個頭先係嘛？啊，新增嘅今年。好啊，咁啊呢個山有314米高啊，西灣山。咁呢度係冇景睇嘅，係啦，好快我哋會向住嗰邊方向，即係繼續去麥理浩徑第二段繼續去嘅。跟住就咩西灣亭咩蘆湖郊遊徑嗰啲 friend 啦，跟住就去大枕蓋。哇，好熱啊！話好近嘅，到啦！到乜鬼？到乜鬼啊？西灣亭啊！喺邊啊？救命啊！哇，好藍啊！係啊，呢度係好藍。藍藍綠綠，好得意啊！呢度出名嚟㗎。哇，呢度有隻，哇，好核突啦！哇！我見到個網啊！哇，黐線啊，如果衝過去食咗個網㗎。你個高度有機會啊！哇！救命啊！呢度啲大屎感，好核突啊！哇，又嚟去嗰邊啊！哇，核突啦，好似踩咗好多牛屎咁啊！個感覺，我要喺度上翻去，我哋係要上呢度，上呢一堆樓梯噶嘛。唉，我淨係記得呢個位。做乜有捷徑？咁你哋行右邊咯。DQ 啊呢邊啊！做乜跟我？DQ 你啊！你要去嗰度。追到阿偉啦！哎呀，好正啊，都過嚟得打。好行過呢度爆上去就落咁就咯。實冧啦，跑兩步啦。嗰邊2個幾鐘？佢嗰度唔係話西灣路半個鐘咩？嚇？1K 幾？呢度西灣亭行落去半個鐘㗎咋？係咯，半個鐘，呢度快啲，黐線！ 15分鐘都到啦。哦，呢度快過呢度啊！包輝啊！跑過去啊！跑過去，由於時間關係，我哋試下今次試下行呢度去西灣亭，唔該。打邊啦！望咗條等高線就應該呢度好行。唔係嗰邊咧，我唔記得咗上完要落啊！要落啊！我以為你嗱，你呢度無限上，咁呢度你要無限落㗎啦。上山嘅嗰邊，呢度緩啊呢度。咁啱啊！呢個係繞山過啊，嗰邊係真係上山啊！斜路嚟㗎，我記得。我哋喺上面啲樓梯度望過落嚟㗎。冇得傾啊，快好多。哇！真係有穿包咁啱呢個鐘，可能有啲字添啊。係咯，我都話要，一定有呼喚你。啊，各位觀眾，我哋行到出翻嚟呢個西灣亭啊，係啦。咁如果頭先行埋樓梯嘅話，就會喺呢度咯。係啊。哇，15分鐘啊！15分鐘咋？15分鐘冇可能可以過到嚟呢度。係啊，呢度快好多。黐線！我哋咪行呢邊啊？係啊，呢度跟住轉上去。各位觀眾，呢度就係西灣亭啦。咁啊，行呢邊去蘆湖郊遊徑，咁就去大枕蓋行呢邊。我都係第一次嚟。西灣亭有村巴可以出返去，行兩步就見到啦。蘆湖郊遊徑指示牌，我哋就要喺呢度入去啦。
鹿咕郊幽徑喺呢度。哇！六個牌，即係六個牌40咯。我哋砌六個牌。我覺得6點鐘到啦，去到上個應該。冇啦，落啦又。係咪平路？平路啊！哇，正啊！郊遊徑個牌啊！真係樣衰啊！嗰邊鹿咕郊幽徑。哇！水浸啊！咁正嘅，黐線，入眼水喎！哎呀，濕晒嘞！而家先一個牌，有6個牌，終於都過到啦。未變，嗰隻泥鴨點啊？哎呀，你咪瞓咗落去咩？又嚟，全部都係咁㗎，黐咗線啊！死啦！我哋真係過間啊！咁大鑊，危唔危險啊？過唔過到啊？喂，睇住嗰條石線喎，唔好諗去跳喎，唔好跳喎，唔好跳啊！唔好跳啊！嗰條石唔好跳啊！踩穩先過嗰條石。你睇呢度，啱得㗎啦，唔使跳嘅呢度。就喺呢個泥呢個位下，1、2、3 stop， 再過，企好，再過。好，啊，安全。冇啊，我諗住食。哇！啲鞋即刻聽晒。都唔係好使到。各位，呢個鹿咕郊遊徑啊，要過呢度啊。應該平時正常嘅話，應該會冇咁大水，應該可以正常咁過嘅。但係因為琴日落過雨，所以咁大水，結伴同行好重要。自己一個都唔知點行。我要上去呢度山仔度。各位，一班就喺度啦。呢度係6尺走廊啦。咁跟住我哋而家就要上呢個樓梯，呢個就係上一屆上去爬山嗰條路。要上爬山係最辛苦嘅。啊，上到嚟呢個頂，呢個山細嘅頂，上嚟啦，跟住我哋仲未上到嚟。小心下啊，靠左邊行啊，踩石仔啊，要幫住行。好深啊啲泥，小心線啊，扶住啊，阿高攬哥，扶住你。可以，我 OK，唔好再玩呢啲啊，我好攰啊。哦，離沙大埔啲水可以一路 keep 住浸住，虐待啊！哇！前面一路都係嗰啲蛇水。啊！又嚟啊！哇！喺對面。哎呀！真係到啦！到啊！巴士一擊啊！到分叉位啦！我哋之前爬山喺呢度出嚟，咁啱啱喺呢度行出嚟啦。而家要去
呢邊你開心下先。萬宜水庫，向住呢個方向出發。最後一擊啦！喺呢度受海一路狂上啊，上到大枕蓋個頂。到啦！100啊！就快斷水斷糧啦！我有水，大把水。好攰啊！冇嘢食啦！有糖。我要返屋企。我有得試，我有糖。我要返屋企。成功啦！多得呢個陪酒員啊，好勁啊！好犀利啊！抽住筋同我哋嚟啊！隻紙抽筋啊！佢今日紙尾拉筋。攰死人啊！黐線。好舒服啊！不過上到嚟。好啊，先打卡。好 Yes。呢個就係獎勵啦。我哋卡先。好啦，親愛嘅觀眾，好大風喺呢度。係啦，咁啊準備要落山啦。好啊，好多謝我媽媽，多謝我自己。哎呀，咁大隻啊！大風啊！你玩嘢你仔，你就擺 pose 啦。好凍啊，各位觀眾！哇，頭先熱到晏晝熱到死下，呢度想要嚟呢個大枕蓋，真係凍到黐線。哎呀，睇，假風褸都有啲凍啊！我哋準備落翻東壩，跟住就行翻出去，搭小巴或者巴士翻出去西貢慶功。Yes， 100噸完成啦！完成啦！耶！好，咁啊，標高處喺呢度，咁我哋會沿住迷水庫嗰邊落山去。又嚟！冇事，隻手冇事，腳軟啦，腳軟啊！唔係啊，我踩到碎石啊！部機冇花。哎呀，個屎忽啊！哎呀，有冇花屎忽，呢個有冇事啊？屎忽條筋嘅。哦。哎呀！額頭到。冇咁衝動，冇咁衝我動。唔走越野罐子，我開快少少我個水盤先得。越野罐子 with 呢個水缽。好又唔跑啊！呢啲咁好落。個 job 同跑一樣咁嘅速度。好痛喎！啱晒啊雞煲。啊，見到啦！啊！有啲攰，有辣㗎呢個，小心啊！有啲攰。有刺啊！不過係啊，呢個好勁嘅隻，呢隻好辣㗎。各位觀眾，打邊爐。忽然間有車嚟，到咗啦！我哋到咗呢個大枕蓋嘅底啦，完啦，完啦！7個鐘頭40分鐘嚟到呢度啊！我哋
搞掂佢呢個我先。哋完啦，7個幾鐘搞掂啦，唉唔玩啦唔玩啦，係啊，7個鐘40分啊。完啦，咁啊行出去就可以搭，行出去可以搭巴士小巴噶啦。係啊，有咩講？冇嘢講，喂冇乜嘢好講，我冇嘢好講。山上見。好啦。有緣山上見啦。之後就除咗白燈之後，就有其他嘢玩嘅，咁啊到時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啊，今次旅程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我影片啊 ，like、share、comment、subscribe 啦，拜拜。拜拜。